點慶祝咧？咁我哋喂，我咁啊，你先拍，你黐線㗎！啱啱化晒妝嚟唔開機拍嘅。咁而家先問下啊嘛。你又要等心情好先拍嘅。點慶祝唔係問你咩？問我做咩啊？我冇意見喎。你冇意見啊？咁要準備執篋咯。你認真咩？係啊。你黐線㗎？係啊。去邊啊？你睇你電話。你撳佢個 wallet。我好驚！你做乜嘢啊？你黐線㗎！好驚！去邊啊？邊度去邊？黐線㗎你！要準備執篋咯，乜都未執喎，點搞啊？真係咩？玩到咁大咩？屌，講下笑啫。係啊！有得揀咩 ？boarding pass 都俾埋你喎。點算啊？安排好啦，我。哦，真係㗎？係啊，安排咗啦，安排咗啦。真係咩？係啊，朝早就出發啦。點解嘅？你話我唔夠浪漫啊嘛？你早排有投訴啊嘛，又話我唔錫你啊嘛。7.7個字咯。波定。喂啊，咁黐線嘅！咁要準備啦，好凍㗎都，但係呢幾日就冇咁凍嘅，即係冇負10幾度嘅，都係負幾度啫，負1、2度啫。咁我哋咪要咁行動嘅老公好凍啊咁樣。夜晚咧就去翻景福宮嗰度就食 dinner 嘅，或者喺嗰度食完嘢之後，我哋就直接就行星數宮。即係呢幾日嘅嘢食你已經 book 好晒啦。咁係啦。咁長嘅個情人節。基本啦，對老婆好呢啲係咪？好靚嘅呢間酒店。哇！好新啊 ！Hello。老公。老有 room to 好唔 professional 啊！但係，哇，哇，好靚喎！哇！呢個就係首爾最高嘅樂天大廈，嗰度就係我哋同 Pipi 佢哋去過嗰個樂天park。係啊，喺度。喂，情人節快樂！仲寫埋字㗎我。老婆，情人節快樂啊！明未？仲有呢張卡喎，寫晒雞腸喎。驚唔驚？情人節快樂！情人節快樂，嘴啖先。我哋咧啱啱喺酒店咧搞完啲嘢啦，搞完啲嘢，唔係即係 ready 完啲嘢。好，我哋呢個 trip 咧就諗住呢個快閃韓國4日3夜特種兵計劃，係咪好小紅書啊？其實係想我最中意係想俾個 surprise 係 J 嘅，咁佢唔中意韓國，咁就帶佢嚟韓國玩啦。喺呢個情人節人少少嘅時候，多謝老公。不用客氣啦。喂，聽講咧，佢仲要係 book 咗一系列嘅餐廳係啦啦。，咁我哋都會錄下啦。臨尾咧就可以教埋你哋點樣喺韓國度 book 餐廳。すごいね！今次話走就走嘅旅行咧，好彩我哋兩個都係 Sally eSIM 嘅忠實用家，同我哋一樣中意周圍飛嘅你，冇可能唔識呢個 eSIM app 㗎啦。咁唔使再煩去買數據卡啦，又唔使去開呢個數據漫遊啦，就咁 download 一次呢個 Sally eSIM 就得啦。服務範圍覆蓋超過190個國家地區同埋8個區域，無論你去到邊都唔使擔心冇數據用。最方便嘅咧係 Sally 嘅 eSIM 咧，只係需要安裝一次嘅啫，係唔需要去任何國家再重複再去安裝㗎啦，係慳翻好多時間啦同埋麻煩啦。無論你係去偏遠嘅小島或者大城市咧，都唔需要再依靠啲公共 WiFi 啦，可以隨時隨地咁上網。而且佢嘅價錢真係非常之實惠，由幾蚊去到10幾蚊美金咧，就已經有一啲經濟實惠嘅方案，揀翻你需要嘅數據容量就搞掂啦。最勁嘅咧就係你可以 check 翻自己剩翻有幾多數據嘅流量啦，咁之後咧你就唔使驚我超出咗啊或者唔夠嘅情況啦。真係好方便啊！一用你就會愛上。而家去點擊資訊欄嘅連結 sally.com/madcouple 或者輸入我哋嘅專屬優惠碼 madcouple 就可以享有呢個85折嘅優惠，繼續開始我哋嘅完美旅程。
我哋已經出發去食嘢啦。啱啱嚟到第一間餐廳呢，就係我哋嚟咗韓國3次，終於都食到嘅呢一間。冇試過咯。係啊，因為之前要排隊啊，但係我哋啱啱好4點45分喺佢截單前嘅5分鐘坐低，可以食到啦。呢個係 avocado toast， 好似好正咁樣，試下先。咁樣好多牛油果，好多牛油果，等我試下先。呢個係檸檬油意粉啊 ，kimchi fried rice。總之我覺得呢個檸檬油蒜意粉係最好食，超好食。跟住呢個都好，因為佢唔油，嗰個泡菜炒飯都好食。炒得幾乾身。呢一間我之前去過漢南洞個分店，今次咧喺鴨洲亭都見到佢哋一個好靚嘅鋪頭。咁佢哋啲衫咧真係比較斯文啲啊，我覺得好多香港女仔都會中意咯。好似呢件咁樣 double layer 咁樣，呢個藍色嚟緊春天都會好興。如果想揾啲韓風設計嘅話咧，呢一間係性價比幾高，即係啲飾物仔咧都係100幾蚊一個嘅啫。呢間呢，有一啲標係即係成個 cutting 嘅，試咗你，我試黑色啊嘛。藍色好似都有試啊。冇啊，冇曬，喺度買咗條佢有啲係成個康嘅感覺咯。Celine 係。不過呢間大家都可以過嚟嘅，即係特別係嗰啲成日覺得韓國冇嘢睇嘅男仔啦。即係依家已經係代表幾靚啦，佢啲嘢即係幾好，同埋你行得舒服噶嘛。咁即係我覺得咧，日本咧同韓國分別咧，日本係注重啲料最多啲嘅，但係個 cutting 上面咧就係韓國嘅個 cutting 係啱我哋而家個 style 多啲咯。哇！呢個 bling bling 其實幾靚噶，我覺得，但係咧就少誇咯。好似阿太太咁樣，都唔係啊，都幾型啊呢副。卡卡西米直情情。日本呢？行前2步咧就會見到呢一間新開嘅香水鋪。我覺得佢呢一個佢哋最好賣呢一個有啲似 Retort 或者係 Shiro 嗰個 White Suede 咯，呢一個好抵買，42,000咋。我哋啱啱買一個11 ml 嘅都要42,000，都仲覺得好抵。呢度一大支42,000。咁嗰個有 branding 喎，呢個新嘅，佢都仲未。呢間咧係我上次嚟韓國行過一次，佢係一個 LA 嘅品牌嚟嘅，佢就係專出啲瑜伽服啊、啲休閒運動服咧。呢件都幾靚。係啊，呢件都好睇咯。呢件咪襯嗰條。好啊好。衫嚟買 zip up 係咪好啲啊？又買咗嘢。This is coffee, cafe, opera cake. 呢個咧就係我 book 餐廳嘅一個 apps 啦，就叫 Catch Table 啦。咁佢上面咧就有好多韓國米芝蓮又好，或者平價嘅餐廳都好，都會有嘅，就喺上面。咁佢亦都有啲 ranking 喺上面。咁上面俾分嗰啲咧，有啲係遊客啦，有啲係當地人啦。咁最高分就係5分咁樣樣啦。咁佢就會有啲評價，譬如我當呢間都好出名啦，就食牛扒嘅。Catch Table， 咁佢咧就可以俾你揀日期啦。咁你就可以喺裏面度揀你要嘅日期，然之後就揀訂嘅位置咁樣樣咯。之前我都知呢個 app 咯，但係我懶得去研究，因為我係想 book 黑白大廚嗰啲餐廳。呢度全部黑白大廚嗰啲就，即係當地嘅好多韓國人都會有嚟嘅。除咗你話啲明星啊，你見到啲明星嚟之外，當地啲人都係覺得呢間係性價比好高嘅一間法國 Bristol， 同埋成個地方都好骨子嘅，我覺得。同埋佢上盤啊啲嘢都靚嘅。真係要俾個100分你。勁啊勁啊！哇！呢個我超想食咯，係超香。佢話 homemade pesto 嚟嘅喎，佢呢個係俾個 ASMR 先。好好味，牛肉超香。呢個唔可以錯過，我覺得。好彩我哋有嗌。呢個咧係有一個千層嘅薯仔，上面仲有魚子醬同埋呢一個法國嘅葱。
係有黑椒嘅香，但係佢唔辣嘅，香黑椒味。我總結咧就係、浪漫咧，除咗技巧之外咧，最緊要係有耐性咯。即係食完之後都要唔好走住，唔好走住，飲多杯先，飲多杯先。嚟到第二日啦，我終於都可以有我哋呢個行程嘅 schedule 享受咯。哇，幾色彩繽紛！呢個就係 Brandy 一早預備咗嘅行程，所以一定要睇我哋呢條片，係真係悉心準備㗎。佢係將啲行程咧又用顏色分類啦，跟住所有嘢 mark 得勁清楚啦。呢個就係處女座本色啦。咁我哋咧而家就去緊位於延南洞嘅一間叫做豆腐，咁佢中文叫豆腐，韓式嘅 fusion 嘢。我想講嚇死我咯！我見到個 menu 係3萬won一個 set 啦，出2嚿水到。我就話咁平嘅，因為呢一度真係得12個位啦，竟然每一個人都係嗌嗰個 set 咯，所以我覺得哇真係好抵食啊！仲有個勁大嘅嗰個苦飯。係啊，我見到都想食。好，我哋嚟一個 sashimi 先，佢配咗啲韓式辣醬同埋一個青蘋果醬。係試下，好似好正咁。一啲腥味都冇啊，同埋咧係襯嗰個蘋果醬清清地，好開胃咯。係加埋個辣麵豉咧，個味就灼晒出嚟，好好味。各樣嘢咧個環境咧都幾乾淨，因為你望住佢個廚房煮，佢有啲似 omakase 咁樣啦，都係類似嗰啲。你望住佢啲嘢咧，佢都處理得好乾淨 ，OK 嘅。哇，好好味啊！呢個佢酸酸甜甜，但個皮好脆，雞好嫩。個皮咧就脆到好似係用嗰啲米漿炸咁，有種飯焦嘅感覺。但係裡面咧仲有少少雞皮咁。你點多啲佢個醬咯。我點咗我就專登。呢個超好味。牛肉韓牛苦飯，我嚟咯，我試一啖先。頂呱呱，佢啲肉咧又好腍嘅，即係唔係鹹濕濕嗰啲肉嚟，同埋有啲肥嘅啲肉。咁啊加上有少少葱花同埋嗰啲菜脯嗰啲酸菜粒咧，哇，好好味。佢仲有得俾你自己再加呢啲韓國嘅配。同埋佢肉都好味喎，係。同埋我明你講個飯粒煮得超好，係一粒粒，唔會話好濕咯，佢啱啱好。好正啊！呢個咧係我哋啱啱見到 menu 上面寫住 beef tartare，原來佢係一個漢堡包嚟㗎。好香黑松露。好似焦糖咁啊！個醬唔知係咪燒過嚟咧？係。好香，超好食啊！呢間。上面有啲芝士碎。佢成個醬啦，同埋嗰個牛肉咧都配搭得好好。第一次食啲肉係生嘅漢堡咯。係，同埋嗰個包都好味。應該係佢哋自己整。呢個就係我哋之後加嘅。我哋清一清個口先用個力。哦，lemon butter。好好味啊！知唔知？因為佢個皮係真係有少少咬口啦，有啲焦燶咗，跟住入邊係超軟腍、超軟腍、超滑溜。好想你哋都可以試到，你哋一定會覺得超級無敵爆炸好味。好味。However you want, I know. Live it up, we're going up, shawty. 這個 T-shirt 係幾興奮。呢個 T-shirt 起身就有嘢睇，好彩行遇爛咗呢個位。哦，呢件都幾靚啊！舒服啊，冇啊！哇，呢條褲都好靚喎。因為呢條唔係咁闊咧，可以襯到嗰對 LV 鞋。呢頂都幾好喎，呢頂。好靚啊佢。係。要試。仲有呢堆嘢。
Now, don't gotta lie to me, I know. 對面啊 Jella 對面嘅一個行，跟住有個眼鏡鋪，然之後咧我哋就睇到呢個牌子叫做 Peter and May，佢係Paris 嘅一個眼鏡牌子，得呢一度先有咯。呢個係 signature，即係佢呢個牌子嘅特色嘅一個眼鏡，就係我呢個，呢個會耷耷地咁樣呢度。佢仲有 Carry 咧，呢一個牌子咧係而家幾興嘅喺外國，真係勁想揾呢個，但係唔捨得買，6000幾銀啊！我真係覺得你戴眼鏡好 OK 咯。好多賺嘅呢個。係啊，你多啲戴眼鏡咯。呢啲就唔好啦。我係 Paco， 多謝 Paco。 How they do it up in H-Town. Purple in my cup, we for to slow it down. 實㗎佢啲料。呢個襯件白 T 啊，又一證明韓國真係好多男仔嘢買啊！即係再話唔中意嚟韓國嘅男仔咧，快啲俾條片你男朋友睇。依家 GD 都嚟食喎，試下你咩料先。Cheers to the friendship. Let's go. 嚟到呢度咧，就一定要嗌佢呢一個米酒啦。咁嘅米酒咧都有分好多種嘅，咁全部咧佢都係自家釀製嘅韓國米酒啦。咁我就會比較推介大家試下韓國米酒，因為佢入口咧係比較容易啲啦，又冇白酒紅酒咁 basic 啦。呢間餐廳咧原來好多明星都嚟過，咩宋慧喬啊、GD 啊、太陽啊，即係 BTS 啊，即係好多人咧都會嚟呢度食嘢嘅咁樣。因為咧呢一間嘢咧，除咗食嘢之外咧，好多人係喺呢度啦就係 have fun 啦，即係成班人一齊 gathering 去飲酒啊咁樣，所以佢啲嘢食咧係偏小食為主嘅。好味喎！佢呢個裡面冇飯喎，冇飯嘅一個 kimbap，哇好多蝦喎。好，而家可以試呢個 uni 蜜汁麵。我想講佢係我好耐冇食過一隻冇腥味嘅 uni 意粉咯。有啲蒜蓉同洋葱，有少少洋葱粒，咁你就會令到成件事呢啲腥味冇咁重。咁再加埋佢呢個忌廉汁，有啲 mushroom 咁嘅，就好似好 fresh 好野味咁樣。我已經覺得好醉。我話飲酒佢就話唔好啦，唔飲啦，唔飲啦，一有酒飲啦，飲多啖先，飲多啖先。唔係因為我一停低我就真係唔飲噶啦，你珍惜我係咁飲啊！呢個咧係一個雜菜嘅 tempura， 咁樣我啱啱食到個菇嚟，咁佢係一個 tempura 菜嘅，咁就點咗落去啲芝士同埋呢個少少辣嘅汁度嚟喎，呢支版咁樣。早晨，今個旅程簡直係圓夢啊！圓夢啊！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哋上次嚟到呢頭嘅時候，我身後邊嘅呢一間意粉店啦，係但係點知人哋唔俾我哋入喎？係啊，因為要 book 咧先至可以去嘅，原來。只係100% 預約制，所以大家一定要 book 先有得嚟， Yes, yes, 唔好諗住有得 walk in 要 possible。 Yes。I will get this one and this one. Yeah. 香草、香菜、青瓜意粉，成個嘢都綠色嘅，試下。佢個 base 上有啲 coconut cream 嘅，好味啊！我諗，因為佢係呢個 coconut cream 嘅底咧，佢基本上都充滿住呢個椰子油嘅味道。但係咧，佢有啲香草咧，就令到椰子油嗰個味道冇咁漏啊。係啊，仲有啲檸檬嘅味道咧，就令到成件事最 fresh 少少。佢少少芫荽香嘅。 coconut cream。哇！呢間超好食喎！呢食芫茜嘅都一定要試呢個，因為唔好俾佢養鴨噴挑戰下。佢呢個芫茜唔係香港嗰啲。好貴喎！我食芫茜啊！好到第二個啦，就係呢度其中一個 signature 就係一個鴨肉嘅螺絲粉啊。咁佢係用咩咧？就上面咧有啲脆脆啦，呢啲脆脆咧就係用一啲鴨皮嚟做嘅。有冇食先？講重點先，個脆脆係加分嘅，但係咧整體個味道咧，其實係我哋平時食開有啲相似嘅。同埋佢個醬咧係有啲蘑菇仔，但係佢係有一種乾醬嘅味道咯，即係內臟嘅味道。即係如果好中意食鴨嘢嘅人，鵝肝啊嗰啲都會中意食。係似鵝肝醬。因為鴨肉本身脂肪好低，所以你唔好 expect 話佢係會好腍，但係其實講真，你試下就咁食嗰啲鴨肉咧。佢係好容易咬開，因為佢係燜咗好耐嗰種咯。個檸檬咧，佢係燒到黑燒咗咁樣，我諗佢係想帶出一啲炭香嘅味落去。
有啲似墨西哥嘅風味咯。哦，我就係好想講嗰啲係咩嚟嘅咧？又唔係蒜喎，就係 nuts 嚟嘅咯，assorted nuts，即係佢一堆唔同嘅果仁敲碎去俾一個口感佢。如果要我俾分嘅啦，我會覺得係嗰個香草意粉嗰個 coconut base 嗰個真係要值得一試嘅嗰個，我覺得我想嚟多一個添啊！即係我覺得唔會周圍都食到咯，嗰個口感加嗰個醬汁。你想行呢一間啊？有呢間點啊？呢間都叫做性價比之選咯，係先唔好研究嗰啲 quality 先，就係研究佢個款個版型同個款式。係。佢裏面啲嘢都好 colour。係咩？你上次嚟都有啲黑暗蘭茸係喎，唔係咩？係咯，即係男仔買件褸呢啲千幾2000蚊玩下都幾好啊，又着到個款。哦，呢啲都好好睇。呢啲咁樣一個間條衫，再加條黑褲，已經好韓風啦。或者呢啲，呢啲都幾好啊！老公你唔中意嘅咩？呢啲就我講嗰啲黑暗係啊。唔識講，一言難盡啊！八百皮咯。成日經過第一次買嚟食。會有冇食先？咁 cookie 成 cream 都冇得好食嘅，佢係白桃糖 cookie 定咩？牛奶糖白桃糖牛奶糖。牛奶妹牛啊！奶妹啊！好重啲奶粉味。係咯。又嚟到 Kiev 啦，點啊？呢件新嘅係 strawberry and chocolate， 超搞笑，都幾靚咯，係嘛？好啊，買咗件 T， 但唔係啱啱試俾你哋睇嗰件，但係好靚嗰個盒，好靚啊！究竟我係着件 T 出街定係着個盒出街？QL。發現今次嚟韓國咧，好興 vintage 喎，為大家 vintage 一定係咯，一定。 Don't give me that look, it got me wild. You know that I love you, no surprise. 跟住加翻好灰色嘅，加翻你深啡色嗰件冷衫。Can't believe that she's my 喺 babe. Brandy 嘅驅使下又消費喎。不過呢間我幾中意佢咧，就係佢啲衫有1號碼同2號碼，咁就唔使成 size 唔 set 咯。Can't believe that she's my baby. Swear to God. 點解去到邊都係有男裝啊？又話韓國冇男裝嘅。最後的晚餐。烏木，而家咧就興食呢個韓牛 omakase 咧，咁呢一間咧就被譽為性價比好高嘅烏木，咁我哋今晚試下性價比高唔高？呢個有8分鐘。我係咯，係一個 kimchi salad，佢有啲生牛肉。佢呢個咧係鮑魚啦，有啲清湯喺出邊啦，跟住上面咧佢就滲咗啲炸咗嘅蒜，佢鮑魚咧整到好腍好滑，好味喎，個鮑魚好腍，好腍咯，好滑咯。 The sky, under blue sky, sunshine above. 好香。咁咪因為燒咗表面嗰啲油分啊嘛，咁就變咗冇咁油膩感咯。佢咧燒到好似變咗豬頸肉咁，個邊皮脆脆地。佢似有啲吞拿魚油咁啊！而家唔係，係豬頸肉啊！我發覺咧呢間餐廳咧，佢好似睇緊一個 show 咁樣，有啲似係日本嗰種爐端燒嘅感覺，但係佢變咗做燒牛，哇！佢又搞咗落，又準備燒嘢啦。之後就對一個 server 清一清個口腔先。呢個咧原來佢係配咗一個 Maggiore，即係佢個米酒米酒嘅一個 gravy 啊，係嘛？佢叫佢做 Maggiore gravy。佢燒咗嗰啲木啊，有嗰陣木香。啱啱好，啱啱好。同埋個牛嘅 texture 好好。
我見到佢落咗一大磚牛油去搞呢一個飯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出發去機場，翻屋企啦。開唔開心啊？開心。我哋今次有冇鬧交啊？暫時未。呢個 view 真係算係幾靚，有兩個湖仔睇下，又有個遊樂園。我哋兩個以為都唔係買咗好多嘢啫，靠佢 keep 重到爆。睇下用咩對比？啲人買巨多。係，而家係多。